而家係食早餐，酒店入邊嘅早餐100零食，又係要盤膝而坐。而家食早餐，有冇食？呢度唔知一笪咩地方，應該亞蘇火山附近，距離大概30幾公里。有一笪地方呢，啲樹呢雕晒啲雀仔嘅，好得意。呢個上亞蘇火山經過嘅一個地方，係啊，呢度咧就好凍，跟住咧可以望到下邊成個平原，亞蘇嘅市。咁咧呢度咧有啲牛喺度嘅。係啦，呢度有好多牛喺度啊。呢啲係咩地方？而家嗱，開始嗰度想落雨啦，突然間，係啦，係啊，唔係雲海啊，係鴛鴦，個天氣係鴛鴦，而家有陣大雨嚟緊，咁咧要走翻上車先啦，雨已經殺到啦，快啲啦！天氣前面啲雨殺到，啲面就好靚，但係嗰度啲雨已經殺到。呢度係亞蘇火山博物館，我哋嚟咗個博物館睇完之後呢，先上呢個亞蘇火山口。你影張相，呢度係亞蘇火山博物館啦。咁我哋飛過呢度，即係從門口410日，咁啊望見嗰度都唔知邊個係亞蘇火山。我哋一陣間就會上火山。呢個咧係草千里原地，下邊有啲馬喺度嘅。草千里原地。
嘅騎馬場。啲馬好肥啊！大篤尿好啦，屙完尿啦，跟住就問啦，屙咗一篤好大嘅尿，馬屙尿。千里唔知草原啦，咁啊周圍行，好多馬屎啊喺度。頭先我哋架車就停咗上面嗰張相呢邊，而家喺呢度周圍行啦。嗰個咧唔係阿蘇火山啊，嗰個應該係，嗰啲應該係啲火山噴啲煙，係嘛？你見到係嘛？我哋應該係阿蘇火山噴煙，呢個火山仲喺度噴緊煙。哇！都影咗好多。而家喺草千里間餐廳，咁啊食咗拉麵，跟住我哋出發㗎啦，上火山口啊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喺草千里食完碗拉麵咧，跟住我哋行上呢個山頭，離遠望一望呢個阿蘇火山。阿蘇火山咧喺度狂噴煙，好似搬緊嚟到。好犀利的，好多人嚟。